有啲人啦，甚至我根本上就冇宗教嘅，而我係因為我中意藏古董，所以我又唔知喺邊度人哋偷咗個佛像個頭啊，擺咗個頭喺度啊，嗰度有個希臘女神個半身像啊，定係得個半腰咁樣。嗱，咁呢啲咧其實就響古人嚟睇咧，風水嚟睇咧就唔係幾利是嘅啊。古人呢啲咁嘅即係所謂嘅遺物啊，通常擺喺邊咧？響正式嚟講係應該擺喺個所謂嘅博物館裏邊。咁博物館係咩地方啊？你擺啲死人嘢嘅地方。咁而如果你真係要擺咧，甚至古人係擺喺邊度咧？就唔會擺喺佢自己間大宅裏邊，係擺喺咩咧？擺喺出邊嗰啲離宮別院啊，即係我個花園出邊有個書房，咁就擺晒喺嗰度啦。所以你有冇睇過《聊齋志異》裏邊嗰啲書生咧？通常就係去嗰啲西廂啊、書房嗰度讀書，就撞鬼撞邪嘅。嗱，咁就係因為咁嘅理由。